睇好睇，正啊！志恒呢啲，你睇緊啲乜嘢啊？你想睇啊？係啊，我想睇啊！真係想睇？我真係想睇。咁俾你睇下咯。斌，你搞乜嘢啊？我沖緊啊，唔係我測緊涼啊嘛。嗱，你而家見到我個位咧，咪就係我個坐標咯。邊個話㗎？嗱，你哋今日要學嘅就係平水測量。平水測量咧，其實喺建築工程前期，我哋已經要做一啲勘測嘅工作㗎啦。到工程開始嗰陣時，我哋就要將啲建築嘅圖則彈翻落個地下度，好多嘅物線啊、打 mark 啊，係建築界一個共通嘅語言嚟嘅。咁佢哋就會根據我哋啲物線啦、平水啦、位置啦嚟完成地盤嘅工序啦。所以平水測量喺一個工程入邊係好重要嘅第一步。而家我手上面有幅圖同埋有個密豆，你哋喺牆身彈咗佢啦，要啱尺寸㗎。要啱尺寸㗎嚇？喂，彈啊，手寫得唔得啊？喂，我哋唔係測量咩？點解要彈字啊？我其實唔知佢做咩嘅，但我淨係知佢哋好高人工。呢一嚿莫非就係當年姜太公用嚟釣魚嗰條魚絲？咦？但係點解嗰個冇勾㗎？呢個咩嚟㗎？嚇？你整甩咗魚鈎啊嘛？整甩咗都唔揾呢嚿去頂啦！你傻啊你！亂噏，其實呢啲係我哋平水測量嘅揾食架撐嚟㗎。揾食架撐呢啲都可以揾食咩？係啦，我哋就會根據唔同嘅場合、唔同嘅情況，用唔同嘅架撐去完成唔同嘅工程嘅。喂，咁點解頭先嗰隻字咧，你叫我哋彈上去，唔係寫上去咧？叫你彈就彈啦，咁多嘢講。不過咧，其實係想你認識下啲圖則，完成基本嘅成物工作嘅。任何測量或者彈墨嘅工程，喺開始之前，我哋都需要詳細咁樣了解工程嘅內容同埋細節，仲要分析準確度嘅要求。除此之外，我哋仲需要詳細閱讀有關工程嘅圖則，睇下用以開線嘅資料係咪正確同埋足夠。好多時，我哋都需要運用好多三角幾何嘅數學理論，以開出比較複雜嘅圖案嘅，例如圓弧同埋樓梯構件等等。哇，我Sir呢個咩嚟㗎？咁型嘅？呢部叫做雷射平水儀，嚇，咁我哋做咩㗎？用嚟彈平水嘅。哦，不如我示範一次俾你睇啦，好冇？好好好。你而家攞支筆去最尾嗰度畫點先。好。搞掂。跟住我哋用自動墨斗卡一條線先。彈之前記住要飛墨。好多地盤都會用雷射平水儀嚟做嘢㗎啦，因為佢簡單方便同埋直接。哇！咁有咗呢部雷射儀咪西非你？都唔係㗎，因為佢都會受呢個場地嘅影響。譬如戶外啦，太陽光太猛嗰陣時，佢係用唔到嘅；場地太大，佢又唔適合用。咁點算啊？我哋就需要用另外嘅儀器，用咩儀器啊？平水儀。平水儀？喺建築工地裏邊，我哋會使用平水儀作為控制平水嘅儀器。首先，我哋會複核政府嘅平水測量控制點，確定準確無誤之後，我哋會運用平水儀以高差比較嘅方法，將平水嘅資料帶入工地。而以後工程嘅進行都會依照呢一個平水資料發展開去。所以，如果一開始計算上或者係工序上有錯誤嘅話，以後嘅工程都會出現好嚴重嘅平水問題㗎。我覺得咧啲工序太複雜啦，仲要計數喎，仲要唔錯得喎，我聽落都暈暈地。我啊好少少嘅，冇佢咁暈嘅，但係全站儀啊嘛，齋企好啲咯。嗰啲啊，哇，嗰啲啊，我啲。喂，講完有個咁，究竟識唔識㗎？斌，你哋喺度做咩啊？唔係我哋喺度開緊個全站儀，都係開緊嘅。咁計咗數未啊？照計數嘅咩？你攞份數俾我睇下。唉，數都未計，又點開咧？記唔記得三角幾何啊？唔記得。度分秒咧？呢個記得，時分秒啊嘛，日日睇錶都有。你等陣先，全站儀唔係同部嘢喺度望下、度下咁咪得㗎啦咩？梗係唔係啦！我哋要經過計數、精確嘅運算，先可以攞翻啲坐標啊、距離嗰啲出嚟，先做到啲準嘅嘢㗎嘛。哦，
你意思即係好似頭先阿鐘哥嗰啲數學咁差嗰啲人咧，就唔啱做測量㗎啦，係嘛？同你一樣辛苦少少就 OK 㗎啦。哎呀，你一講辛苦，我要去辛苦爆個堆啦嚇！哎呀，我計數就叻嘅。叻，認叻個叻啊嘛！加減乘除嗰啲咯，咁你有三角幾何啊，有角度，邊度識啫？全站儀能夠幫助我哋準確地量度角度同埋距離。有咗呢啲資料，我哋就能夠根據圖則開出需要嘅坐標系統。就以一個建造嘅工程為例，我哋首先要將政府嘅坐標帶入地盤，再開出合適嘅十字線，之後就可以用佢嚟開出其他嘅構件，以彈墨嘅方法彈出。除此之外，我哋仲可以運用寸針儀嚟到檢查樓宇外牆嘅垂直程度，又或者用於地形嘅勘察工作。小斌子，所謂滔滔江水都不及泥水土，所以用我呢張圖啊，知唔知？鍾貴妃，你有所不知啦，正所謂結結實實並無虛假，要跟嘅梗係跟我呢張結構圖啦。都話你細啊，唔識嘢啊！我呢個大樣圖啊，先係啱啊，因為佢大樣同埋好準㗎。並唔係年紀大就等於知識豐富嘅鍾貴妃。你講你自己嘛？你照下鏡先嗱，你哋唔使爭啦，呢個回合你哋打和。其實咧，我哋每一張圖、每一個資料都係咁重要嘅。我哋唔會淨係單靠一張圖，我哋會夾晒所有嘅圖嚟開我哋嘅構件啦、尺寸啦。如果發現有問題嘅話咧，我哋就會上報俾翻有關單位嘅。哎呀，壯士，但係啲圖上邊啲字咧，密質質咁，密質質啊，睇死人嘅，咁點算啫嚇？如果真係睇唔到嘅咧，我哋就唔可以靠估嘅。其實而家好多則樓入邊咧，都會俾埋電腦嘅檔案我哋嘅，咁我哋就可以用啲電腦軟件開嚟睇嘅，就可以引證啲數據啱唔啱啦？嚇！咁我真係要學識電腦，Oh no！唔使驚，盧家電腦好耍家嘅，盧家電腦遊戲好叻㗎。其實咧，我係同你講緊一啲電腦嘅繪圖軟件，同埋而家咧好多公司咧都會引入咗 BIM 嘅技術，可以將好多嘅資料變成一個 3D 嘅 model， 所以我哋應該用唔同嘅軟件去攞唔同嘅數據，咁先啱嘅。啊 3D 嗰啲 model 咧，我好叻㗎，4D 啊 5D 都得㗎。其實我都係 model 嚟㗎。我哋走啦。作為平水測量人員，要承擔一定程度上嘅工程責任。開出構件嘅位置同埋標示嘅高度，都係其他工友施工嘅依據。所以由睇圖開始，到計數，到最後嘅施工程序，都需要好謹慎同小心，要不厭其煩地進行複核。如果發現有誤差，我哋就要即時作出修正啦。每一個工程開始嗰陣時咧，我哋都會做一個詳細嘅計劃嘅，譬如圖則入邊有冇錯漏啦，計算有冇錯誤啦。如果有問題，我哋就會上報有關嘅單位啦。因應唔同嘅環境，有唔同嘅施工方法、人手嘅安排。安全措施嘅評估而家係非常之重要嘅，所以我哋都會因應唔同嘅環境嚟做一個風險嘅評估嘅。平水測量會對不同工種嘅工友都會有接觸嘅，所以我哋要有良好嘅溝通能力，先可以做到平水測量。